Hello，大家 BB 時期嘅 Tamagotchi，留意呢幾個位，應該就可以幫你育成到你中意嘅角色啦。當你隻 Tamagotchi 長大成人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到 Tamalab 嗰度攞一隻新蛋啦，或者 breed 蛋嘅。如果你揀到新蛋嘅話咧，你得到嘅就會係一隻全新嘅角色啦。但係如果揀 breed 蛋嘅話咧，有機會生出嚟嗰個 BB 咧就會遺傳到你揀嗰隻同埋你自己嗰隻 Tamagotchi 咧身上面某一啲嘅特徵啦。咁所以，如果你覺得你而家嗰隻 Tamagotchi 好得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嘗試下幫佢 breed 蛋，睇下佢嘅下一代會係咩樣啦。咁如果你揀咗 breed 蛋嘅話，佢每次會出4位佳麗俾你啦。但如果4個你都唔中意咧，其實你係可以翻上一頁再入翻去。咁咧，等到有你中意嘅角色咧，你先揀嘅。同埋你揀嗰隻角色咧，其實佢係有機會拒絕你㗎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只係同呢隻角色繁殖嘅話咧，咁你就試多幾次啦。咁留意翻啦，喺機入邊做 breed 呢個動作嘅話咧，你就只係會同翻自己同 feel 嘅其他角色去交配生蛋嘅。例如陸地咧，佢就只係會出翻陸地嘅角色俾你啦。如果你而家嗰隻角色係海洋嘅話，佢就出翻海洋嘅其他角色俾你嘅。記得每日上限次數係4次啦，喺同一隻角色反覆咁試4次都 OK 嘅。好，咁跟住就係重點啦。隻角色孵化咗出嚟之後咧，其實頭2個鐘啦，你要預咗不停咁幫佢餵奶啦、產屎啦、餵奶啦、產屎。如果你隻新蛋孵化咗出嚟之後，你又冇好好咁照顧佢咧，佢係會好容易因為失誤咧變成一隻大 BB 嘅。當變咗大 BB 之後咧，係唔會再進化噶啦。如果你心目中係有一啲特別想養嘅角色，特別係嗰啲零失誤或者隱藏嘅角色咧，頭2個鐘頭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得閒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知有部分人咧係 target 想養呢隻大 BB 嘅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養大 BB 嘅話咧，留言話我知，我教你點樣養大 BB。我講明先，大 BB 咧佢係唔可以進化，唔可以交配嘅。咁呢個咧就會係佢哋 baby 時期嘅一個 timeline 啦。唔同環境長大嘅 Tamagotchi 咧個樣係會唔一樣嘅，所以如果你有特定想養嘅角色咧，就要睇清楚佢屬於咩環境啦。咁喺 baby 時期咧，你就要盡快幫佢轉去啱嘅嗰個環境嗰度啦。因為每逗留15分鐘咧，佢哋就會生一個關於個環境嘅細胞出嚟噶啦。咦，我隻新蛋好似真係遺傳到媽咪住嘅大眼睛喎，耶！咁呢隻 Tamagotchi 咧，最後就會根據佢個細胞嘅成分啦，而決定佢會長成係一個咩樣嘅。咁只要佢收集滿4個環境因素咧，佢就會可以進化進入下一個階段噶啦。最後啦 ，BB 時期咧係最悶嘅，冇得去旅行，冇得搵蛋，亦都冇得搵朋友，而且佢係會無端端瞓咗，佢一瞓咗你就做唔到任何嘢噶啦，亦都唔知佢幾時會起身。不過大約2個鐘之後咧，佢就會進入小童嘅階段啦。小朋友嘅階段咧就開始要餵佢食嘢啦，亦都可以開始去搵蛋噶啦。記得要了解清楚你隻 Tamagotchi 係食啲乜嘢，去啱嘅地方揾啱嘅食物，咁你先會有啱嘅細胞出現㗎。咁我哋下次就會講下小朋友時期嘅 Tamagotchi 有啲咩要留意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歡迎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share 埋俾你養緊 Tamagotchi 嘅朋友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